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wing， 好多謝你返嚟探我。今日適逢萬聖節，本來咧冇諗住做第3集嘅疑似撞鬼事件，因為我自己嘅經歷咧喺過去嗰2年嘅萬聖節咧都同大家分享過啦。如果大家有興趣聽翻嘅話咧，可以揾翻我之前嗰2條片睇翻噶。咁點知今年7月返香港嘅時候，竟然又有個故仔可以同大家分享喎，所以就形成咗今日又係講鬼故啦。今次呢個故仔呢，都係我自己嘅經歷嚟嘅。喺7月尾嘅期間呢，我同埋我嘅老公呢，就上咗沙田一個乜乜山嘅擺骨灰嘅地方呢，去拜祭我哋一個先人嘅。我哋每年返香港嘅時候都會去，所以對呢個地方呢，一啲都唔陌生嘅。上過去嘅朋友呢，都知道上去嘅時候呢，係有呢個扶手電梯可以上去嘅，或者呢都可以一級級行樓梯上去嘅。咁但係落嚟呢，就可以沿路落返呢個樓梯啦，或者呢，佢有部 lift 嘅。而嗰部 lift 呢，係露天嘅，咁打橫嘅 lift 嚟嘅。我哋上去嗰日呢，就閒日，咁呢大約呢10點鐘就已經上到去啦。咁到落返嚟嘅時候呢，就10點9至11點上晝左右啦。主要因為怕熱啊，所以呢咁早上去啦。咁上邊呢就冇乜人嘅，除咗一啲工作人員之外。咁如是者呢，我哋就上咗去，諗住落返去啦。咁當日呢嘅天氣真係非常之熱啊。咁我老公呢，就諗費事喺度等 lift 啊，因為個 lift 好慢，同埋呢諗呢周圍都冇冷氣噶啦，咁所以呢會焗住好耐，咁所以不如行樓梯落去啦。但係我自己呢，就見到有人搭緊 lift 落去喎，咁應該 OK 嘅，咁所以就話不如入去睇下先啦。入到去等 lift 個位置呢，真係有冷氣喎，咁我就好開心同我老公講啊，嗱都話有冷氣噶啦，跟住佢就話以前都冇啊，而家有冷氣嘅，即係咁好嘅咁樣啦。咁跟住就喺度等 lift 喎。其實等 lift 嘅位置呢，隔離嗰度有個窗嘅，咁個窗嗰度呢，都可以望到嗰個 lift 呢慢慢上緊嚟。咁我呢，就企喺近窗嘅位置，咁啊睇住部 lift 嘅，咁我老公呢，就係企喺另外一邊嘅。咁我就話有 lift 上緊嚟啦，咁而嗰部 lift 呢，係吉 lift 嚟嘅。咁之後呢，嗰個 lift 門就打開啦，咁我哋發現呢，裏邊都係有冷氣嘅喎，咁好開心啦，就入咗去啦。咁個 lift 咧落到去地下嘅時候呢，咁我就見到呢一個工作人員拎住一架車仔入 lift 嘅，即係我哋出 lift 嘅時候佢就入 lift 啦。咁呢件事呢，成件事好正常啊，冇乜嘢發生咁樣嘅喎。但係呢，出咗 lift 冇耐呢，我老公就同我講：你頭先見唔見到我哋入 lift 嘅時候有一個阿婆出 lift 啊？我就話冇啊。頭先我哋出 lift 嘅時候呢，就有個男人，咁即係個工作人員啦，拎住架車仔入 lift 咯。佢就話唔係，頭先我哋入 lift 嘅時候呢，有個阿婆，咁個阿婆呢，就着住好似啲制服咁嘅物體嘅，咁呢，佢嗰啲頭髮呢，係好似嗰啲阿豬媽咁樣捲咁樣嘅。咁你見唔見到？咁我話冇喎，邊度有阿婆啊？哇！嗰一刻呢，我簡直好似崩潰咁啊已經，因為我喺度諗緊。佢咪玩我啊？你咪講笑噶咋？咁恐怖嘅？咁所以呢，我已經飆晒眼水，然後就話冇，你講幾時啊？我淨係見到個男人拎住架車仔入 lift 啫。跟住佢仲話，咁如果係咁嘅話，咁頭先我哋入 lift 嘅時候，點解架 lift 開門之後，我同佢都好似好似真係有人出 lift 咁樣呢？然後一個讓一邊，一個讓另外一邊，等個阿婆出嚟啊！我哋等咗一等先入去嘅喎，即係佢話我都等咗一等先入去嘅喎。咁如果你見唔到個阿婆嘅話，你點解要等呢？跟住我話唔係喎，我頭先等係因為我見到你等，咁所以可能你喺度諗，究竟裏邊有冇冷氣呢？咁因為如果冇冷氣，我哋就唔入去噶啦嘛。咁所以我就不如等你入去先，咁所以我就等你入去咯。咁我冇諗過你喺度等，我以為你喺度等緊，即係研究緊裏面有冇冷氣呢樣嘢啫。我冇諗過原來你係等緊一個阿婆出緊嚟喎。跟住之後回程嗰半個鐘呢，我哋都係仍然討論緊呢件事嘅，喺度諗緊究竟係因為我眼花，即係鬼掩眼，我睇唔到個阿婆啊。咁所以其實係有個阿婆嘅，咁佢係正常，即係佢冇撞鬼嘅，定係佢真係撞鬼而咁樣呢？因為通常呢，撞鬼事件呢係喺我身上發生噶嘛。而我老公呢，由細到大呢都係未經歷過呢啲嘢嘅。
咁所以咧佢真係幾驚噶咯。咁我又諗過咧，係咪其實係因為我之前咧係真係見到有個女人，但係佢就喺個 office， 因為嗰個 lift 嘅隔離係一個 office 嚟噶嘛，喺個 office 嗰度出嚟噶咯。咁我又話係咪嗰個女人啊？你講，咁佢又唔係喎，佢話佢都見到嗰個女人，但係佢話咧肯定有個阿婆着住一啲制服咁嘅物體喺個 lift 度出嚟嘅。咁我呢個就真係見唔到啦。咁呢個咧又係我哋一個疑似撞鬼事件啦。咁呢個故仔咧係純粹同大家分享下嘅啫。咁我自己咧都相信所有嘢咧都有呢個解釋嘅。咁可能真係我睇唔到嘅啫，純粹。咁不過咧係一個即係適逢萬聖節，同大家搞下氣氛啦。好啦，今次同大家講住咁多先。未訂閱 channel 嘅朋友，麻煩幫我訂閱一下。多謝收睇，下星期再見，拜拜。